仲要咪整爛咗佢俾大家望下，哇！瞬間有啲獵奇啊！Hello，歡迎嚟到 SVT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係會拍開箱啦。咁拍開箱之前，我都介紹下自己嘅，我係公主希明。我哋今日咧就會開呢一個不知火舞嘅 figure， 係啦，但係我都唔知佢咩樣嘅，佢個箱係冇樣嘅。咁我哋開咯喎！哇，好期待！好大盒啊！哇！哦，原來要自己砌嘅喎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超多配件，好驚佢會跌啊！摸下先，哇哦！哇 ，OK， 我拎出嚟俾大家望下，呢個一睇就覺得係貴嘢嘅，佢個質感係，哇！原來啲衫係真係布料嚟嘅喎。OK， 個面啊、頭髮咧就係硬骨骨嘅，係啦。不過腳啊、手臂啊、個身啊，全部都係好腍。OK， 我知道大家要睇啲咩嘅，撳下先。哇，不得了！佢係撳落有少少硬膠嘅質感，係啦，就唔係特別軟，但係好有手感嘅。同埋咧，仔細睇咧，你係見到有青筋嘅喎，好癲喎！呢一個真係，哦，係喐到㗎，哇，好正喎！我哋第一次玩呢一啲係冇關節位嘅 figure 咯，因為平時我哋嗰啲 figure 係你會見到呢度條痕，跟住佢有關節位，佢係冇嘅，但係你係可以喐到佢啲手腳啊，你睇下手踭啊，呢啲係喐到，超靚喎！OK， 腳咧，哇，係好自然嘅，佢係整得。我仲有個大屁屁，喂，哦 OK， 係有着底底嘅，玩下先。我開始話佢哋會咩磨邊，我有啲擔心。好變態 ，OK， 好。咁我哋睇下佢有啲咩配件啦，睇下企唔企到先。我真係，哇！佢驚佢掂，跟住我扶住佢。咁咧有啲咩配件咧？有條繩啦，依家係佢啲服裝嘅部分。有把線啦，係啦，依家佢都有啲手係可以拎到嘅。咁佢啲手咧都整得好仔細嘅，你見到佢有指甲啊，或者係嗰啲噴色啊，都係有漸變，超級靚。誒，呢一個係咩嚟㗎？佢條邊啊！哦！插喺頭後面嘅。哦，仲有個台嘅條邊，我以為係插。插個頭後面。我差啲以為係，哇！真係要係咁嘟嘟嘟啊！我有啲擔心呢條片會俾人摸。OK， 原來係條邊嚟嘅，我差啲以為插其他地方。我仲有一把線未開嘅狀態啦，係啦。咁手有幾多個形狀咧？呢個應該係揸住某啲嘢嘅手勢嚟嘅。呢個比較自然少少。呢個都係應該左右手嘅分別，同埋呢個4，俾個4我。OK， 咁佢嘅手又可以係啦，自由轉換啦。我發現佢個五官都係整得好靚。眼珠就冇得喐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佢噴色呢啲，同埋係非常之仔細咯，眼線啊，呢啲同埋佢嘅唇膏咧係有漸變色，哇！真係超靚。係嘅，所有嘢都係整得好靚，同埋佢嘅服裝都係咯，即係呢一啲係有啲印花啊。因為整公仔衫係好難㗎，要整得好仔細，佢啲印花嗰啲位都，太色情啦，實在係
係非常之正嘅，即係我覺得我明白點解男仔會想買咯，就咁樣擺喺度都即係一嚟個角色係大家都好中意啦，不知火舞大家都聽過啦，二嚟就係佢真係整到係好靚咯，即係你摸落係即係高級嘅味道啊，金錢嘅味道嚟嘅完全係啊，同埋好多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啦，係啦，咁我都覺得係真係正嘅啊，咁樣都得，哇！係可以，係佢關節都真係好靈活下。係前面太重啦，you know 前面。我可以做一啲佢踢腿嘅動作，哇！你見呢一啲都可以。係咪好有型啊？整到係啊，係好正嘅，非常之有質感嘅一個公仔。整翻佢嘅背脊先。會唔會考慮買俾你男朋友？我因為自己收藏咯。你覺得今日呢個公仔邊部分係 MVP 啊？邊部分係 MVP 啊？我覺得係個皮膚嘅質感咯，係因為我係估唔到摸落係咁 smooth，同埋佢個關節真係做得好好嘅。係啦，即係你見佢喐得嘅位啊，同埋佢主要個皮膚真係好真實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同埋個服裝都好靚。係，即係所有嘢都好精緻啊！你見佢有啲印花全部都係好靚啊，或者呢一個腰封呢啲位嘅線條啊都非常之靚咁樣。係，所以我覺得皮膚係第一，咁第二就係服裝啦。係啊，佢真係好靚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個總結啦。嗯。係啦，咁有咩感想對佢？好正喎！要買。要買呢個真係值得買嘅，一嚟就個角色就大家都識啦，都中意啦；二嚟就係咯，我覺得佢個 texture 真係好好摸啊！平時啊咁樣摸下咁樣，係啊，好奇問下佢幾錢㗎980。哇！抵到爆980啫喎，我以為係可能都差唔多近2000嘅 level。係啊，因為佢一嚟好好摸啦，跟住啲衫又好仔細啦，跟住同埋好多配件，你又可以屈好多唔同嘅動作咁樣，係980真係超抵，去買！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subscribe follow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 啦〜